覺得自己喺個仙境嗰度行緊。我哋係要坐3-4個鐘頭咁樣先入到 Angel Fall，俾呢個群山包圍嘅感覺已經係一個好正嘅 tour。好啦，500蚊美金，但係我覺得人生第一次。我睇到佢條賓州仔，女仔嚟嚇女仔嚟嗰條賓州。早晨啊！今日而家係朝頭早7點鐘，我準備坐一程內陸機，大概1個鐘頭咧，我就去到 Canaima National Park、Angel Fall 嘅目的地。哎呀，好期待啊！好期待啊！我想去呢個地方2年，我真係等咗2年啦！我今年終於可以去到啦！哇哈哈！哇哈哈哈！哇，陽光係。我哋到咗啦，咁第一個感覺咧係好似非洲大草原，機場都係好窩好細，越山卡嘅地方越中意去。This is the best and wonderful place in the world. Come and see. It is your first time come here? It's my second. 嚇！Canaima National Park 位於委內瑞拉嘅東南面，佔地3萬平方公里，比香港大27倍，係全球第6大嘅國家公園。你要有心理準備，上天落地下海。而我今次所有行山裝備都係由一站式旅遊裝備專門店 The Overlander 提供。嚟緊準備出外旅行嘅朋友，可以上返佢哋嘅網站睇定有咩心水嘅裝備，入邊就有齊我今次旅程所有嘅裝備。我個人覺得 Canaima 就比亞馬遜森林更精彩，係世界其中一個最被低估嘅旅遊景點。當地人就用塔佩爾形容唔同嘅巨石卓山，代表神嘅住所，名副其實係人間天堂。我哋參加酒店5日4夜全包嘅豪華團套裝，佢哋就有一個原住民 KOL 領隊。Que me quieran conocer, tengo 31 nombres. Me llamo Viernes, Oso, Ató, Chamán, José, Pepe, Muerte, Suerte. Suficiente. Ok. Yeah. Will he feel cold? ¿Qué hay aquí abajo? Nada. ¿Cuánto tiempo tienes trabajando acá? 38 para 39 años. Quiero seguir trabajando. Quiero trabajar 30 años más como guía. Canaima para mí nace adentro de Canaima la vida. 今次入住嘅 Waku Lounge， 距離機場只有5分鐘嘅車程。我哋經過一啲原住民部落，然後就去到酒店 check in。Bienvenido, adelante, welcome. Passion fruit, the yellow one, and champagne for you. 貴賓式招待。第一眼我就俾咗呢個瀑布景色震撼咗眼球。I like your office. That It's your office too. little house that you see there with the balcons. Unique. In It's the, like a in the paradise. It's my On house. the earth. 食早餐嘅時候，你要有心理準備，啲鸚鵡係會過嚟偷食㗎。仲會同你講。好啦。She bite? Maybe. Oh shit. 我哋稱之為呢隻係戇鳩仔，但係真係好巧啊！呢隻戇鳩仔。He's a baby, 3.5 months. 可以咁樣摸佢啊！ She slept in my shoulder. 其實佢好得意去捉隻蚊啊！哦係啊！哇哇！佢摁我啊！佢摁我啊！4個月啫喎！ Girl, right? Yeah, yes, okay. 嚇，girl 都會摁嘅咩？哇！佢真係好想摁我啊！我哋第一日嘅行程就輕鬆啲，遊覽附近3個瀑布。佢話咧要 be ready 咧要 all wet 啊，咁所以呢到身咧就全身都係你會準備濕晒㗎，應該係會行去瀑布底嘅。Bienvenidos muchachos. Beltrán, mi nombre de nuevo. The white foam in the river. The name is Saponina. The result of mix between the minerals of the river and the material organic from the forest. If you have a lot of foam in the river is very healthy. 但係我哋好近咁睇瀑布，見你。
Cuando le haga así, pendiente, guías peligrosos. Ok. Y cuando le haga, vengan, que hay bebida y comida, coffee break. Y cuando le... 我哋行咗15分鐘嚟到第一個瀑布，唔想跣死嘅話，就記得除鞋着襪先行入瀑布底。好窩嘅體驗，你睇下，行到嗰度可以曬太陽。快啲，快啲，快啲！哇！你要太陽啊！太陽啊！哇！你望下呢度幾靚。嚟啦！呢啲河水全部都係天然嘅雨水，冇任何加工，你不得不佩服大自然嘅鬼斧神工。第二個瀑布水流更加湍急。睇下我哋嘅領隊已經擺好姿勢，好堅啊！勁過蒙古啊！有冇嘢講啊？自己嚟，洗完之後自己嚟，冇嘢冇鬆。第一個，哦，好靚啊！而且呢度咧有少少嗰啲驚濤駭浪咁樣咧，因為個瀑布咧整起啲漩渦。其實係黃黃地色啦，係，跟住又有藍色啦，有白頭浪啦，就有好多隻顏色。好多層次啊！啲水嘅顏色。最後一個瀑布，導遊仲專登除低埋頭飾，因為真心企都企唔穩，大家要手拖手，好 sweet 咁向前行。過咗嗰個瀑布啊，黐咗線啦！嗰個好大水冚過嚟，好危險啊！呢度咁樣咧冚落嚟一衝咧，咁啊跌落去㗎。Buen provecho. Buen provecho。我自己好中意酒店原野森林，遠離煩囂嘅感覺，特別係呢個望住瀑布嘅 VIP 睡床位。如果可以，我都想喺度住1個月啊！你睇到間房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呢個咧就係一個雙人床嘅房啦。咁其實佢呢度咧得20間房嘅啫。咁我哋睇下夠唔夠彈性先。哇，好腍啊！酒店嘅水喉水就直接用咗含豐富礦物質嘅河水，所以呈現天然嘅泥黃色。刷牙都係建議用返樽裝水。佢哋都好貼心，幫你準備好蚊拍水。哇，好飄啊！哎，哇，小小 She doesn't bite really. Don't Trust, worry. trust, It's a baby. baby don't bite。 It's only playing. Okay. Maybe can take you like this, you know, a little bit only, but anything strong. Don't worry, it's a baby. 你 enjoy 啲得唔得？我睇到佢條賓州仔。第二日我哋終於出發去天使瀑布啦，準備喺森林度過2日1夜。話明係神住嘅地方，當然冇陸路接駁啦，所以我哋要坐成4個鐘頭嘅木船。有時咧就會穿過一啲激流，因為12月份就唔係雨季，水位就比較低。為咗避免反艇，我哋都係落船行啦。我哋而家就行森林，你真係要去到 Angel Fall 咧，都係有好多重重嘅
障礙你先去到，就要知道嗰度係幾鬼神秘啦。我嘅攝影師啱啱唔小心射咗落去，佢一隻腳消失咗喺個窿度，唔知做乜鬼。嗰啲窿好似係嗰啲捉動物嗰啲。我哋睇下我哋攝影師勇戰受傷，唔係好彩冇少少損，又唔係話好勁，即係有啲點咧一個水池啦，咁佢哋咧就聲稱係 World of Happiness 啊，咁其實都係一個俾你游下水啊，即係消下暑嘅地方，因為而家12月咧，其實都曬落嚟都熱嘅。食飯啦，食飯啦，唔假啊啲果汁。咁我哋嚟呢度位咧，就係要上後面嗰嚿石跳水啦。咁大家都知我牛底手咧，我就唔會跳嘅。咁我就放航法俾大家睇下佢哋點樣跳啦，好唔好？嗰個好高啊，5、6米。你話3米我跳嘅，但係呢度6、7米搞唔掂。哇！頂你個肺！哇！你睇下，你見唔見到？緊張啊，係咯。我都緊張，佢企翻埋先，推我哋推啦，我哋推埋啦，我哋推埋啦！哇！真係撞船嘅，頂你個肺！La mano, cuidado con la mano。cuidado el mano 啊，即係隻手啊，因為好多石咧，可能其實你撞過去會撞到你隻手啊。你睇源流而上，我哋係喺下面已經係 feel 到嚿石㗎啦。喂，安全。睇下個船長幾型。係啊，船長爆炸。船長真係，佢喺度撥開啲石頭。佢用緊生命去。佢真係冇 expect 過係咁樣㗎啦。黐咗線，你睇，哇！好撲啊！好癲啊你！撞啦！係，我推開嚟。哇！黐線，做咩就係？係呢個啊？係呢個。哦！哎呀，反光係點啊？哇！背晒光喎！玩咗全日，日落嘅時候，我哋終於抵達過夜嘅營地。最方便咧就係直接跳入河水入邊沖涼。有啲不雅喎。Join him. Punto. 1, 2, 3. 哇！真係好痛！肌肉。自拍，唔係咁樣自拍，你同佢自拍，你同我自拍咩用？食飯啦，朋友。咗咧，呢個好似係前嘅委內瑞拉做能源嘅 CFO 啱啱退休。Salute Cantonese 乾杯甜甜地喎醬，嗰啲好似嗰啲紅酒燴牛肉咁樣嘅。今晚瞓覺張床啦，咁一人一個蝦物咁樣咯，咁就我捐入去俾大家睇下。啱啱咧有個好有趣嘅嘢咧，就係咧我哋影咗一隻叫 bullet ant 手指尾咁大隻嘅一個 bullet ant 咧，就係佢話亦都係叫24小時 ant， 俾佢咬到咧你就會頭暈身㷫啦、肚痛啦、唔舒服24個鐘。咁所以嗰隻蟻咧，啱啱就喺我哋呢啲床嗰度躝過。偉大攝影師咧，人手打緊燈。好似鬼咁啊！你知唔知？咁啊，早唞啦，聽日 Angel 科技。好赤裸喎，唔使咁光嘅。我哋好似嗰啲偷渡咁樣啊，冇黑上船咁樣。我哋因為要過對面啊。又話1個鐘，我哋行咗個半鐘。嗱，有一次證明咗咧，爭啲拗柴啦。
因為呢啲地方好潮濕，啲石頭其實好滑好跣嘅，咁所以一對找地力高嘅行山鞋都係唔好諗住慳錢去 Overland。基本上你所有行山啊、露營啊、服裝啊，全部都有齊。好，點樣上去啊？擒呢個石啊， OK。中間呢個。哇！哇！我想講咁樣睇震撼好多喎，係啊，咁樣睇震撼好多喎。等咗2年啦，我就嚟咗呢個 Angel Fall 啊。天使瀑布係世界最長嘅圓錘瀑布，有970米長。喺雲海入邊都會感受到氣勢磅礴嘅瀑布。如果大家有睇過 Pixar 嘅電影《衝天救兵》，呢個場景正就係天使瀑布啦。佢個名係嚟自美國嘅一個探險家 Jimmy Angel。佢喺1937年將飛機降落咗喺瀑布嘅頂部，雖然最後就花咗11日逃生，但世人自此就用 Angel Fall 命名呢條瀑布。天使瀑布喺天使瀑布都要睇彩數，我哋好彩拍咗個航拍，之後佢又唔想見我哋啦。12月就唔係雨季，好處就係唔使打水戰上山，但瀑布嘅流水就明顯比雨季少。之後你仲可以去瀑布底游水。但我哋嘅攝影師幾辛苦喺度，佢扭腰啊，就係為咗影個 shot。最後一日，如果你意猶未盡，可以選擇自費坐直升機或者小型飛機。而直升機嘅好處就係佢會降落喺天使瀑布 Ayantapui 嘅山頂，真真正正踏足神明之地。Are you excited? Yes. Is this your first time? I tried once. Second time. helicopter. The first time where? Colombia. Yes, we did El Peñón, El Peñón. but only 10 minutes. 直升機就會飛近唔同塔佩爾嘅巨型卓山，佢哋都有7000萬年嘅歷史。我哋就睇到唔同滴滴仔嘅瀑布，佢仲要不斷轉彎，務求所有人喺唔同嘅角度都睇到。20分鐘之後，我哋第一次用肉眼由高空嘅視覺俯視返天使瀑布。哇，好癲啊！我哋就咁樣坐咗上嚟，其實本身係去 Angel Fall 頂嘅。但係可能今日天氣唔好咧，有雲咧，我哋冇得 land 喺 Angel Fall 嗰頂。而呢個山頂神明之地都有個水池，團友就把握短短10分鐘嘅時間跳入水入邊。翻嚟嘅時候咧，佢就要 show 下飛行嘅 collie， 好似低飛追下船啊，飛近個瀑布啊，再轉180度，哇！最後仲要衝翻去酒店頂，其實揾得嚟亦都幾有趣㗎。$500美金玩成1個鐘，我就覺得物超所值啦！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當我返酒店休息嘅時候，哎呀！我耳仔啊！出血添，要啤咗佢。You see a big wound or small? No, it's small, very small. Don't worry. No 4 puntos. 下晝呢，我就貼住個膠布仔去體驗下個小型飛機啦。Muy bien, ¿y tú? Muy bien. 俾啲興奮，哇！咁快起飛嘅喂！我又返去天使瀑布，足轉咗3個圈。你睇到我面型扭曲，因為每一次轉圈都好似玩緊過山車咁刺激。你問我小型飛機定直升機比較好玩，我會毫不猶豫揀直升機，因為我好驚離心力。
坐到邊？驚唔驚坐飛機啊？唔驚啊？我好驚。我安全帶轉壞咗，冇得吸。真係㗎。小型飛機就降落喺另一個部落，我哋就準備挑戰迷你嘅溪索。要游繩過去，唔係游繩嘅，即係佢有啲水咧，你係要過水道過去嘅。唉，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哦 ，it's cold。哇，好凍啊！好跣啊！呢度最好嘅方法就係好似條魚咁躝過去。你游唔游到過去？哇！黐咗線啊！呢度好靚啊！我之前喺約旦都玩過類似嘅河谷體驗，基本上都係全身濕晒，最尾同樣都睇到一個超靚嘅瀑布景，我就俾巴西佬攝影師拉咗去瀑布底。你隻腳尖踩住少少，跟住行咗過去，咁係我幫錄到，你覺得？年輕要瘋狂，我入唔到。我喺委內瑞拉度過咗人生最難忘嘅5日4夜，而呢個人間天堂嘅美景，因為國家嘅政治經濟而被世人遺忘，甚至忽略。我希望有一日大家可以親自踏足呢個人間天堂——委內瑞拉嘅天使瀑布。A toda la gente de Hong Kong le digo que venga a conocer este sitio que es muy bello y a conocerme este monumento nacional.準備開始7日行山之旅啦！小心啊！唔揾下呢度。都係咁撚凍嘅。下次想行邊個山啊？我試每次挑戰都係辛苦，但係完咗咪有型咯，呢啲係咪？同你講啊，喺委內瑞拉行咗7日山啊，邊個行啊？佢哋啊都係第一個香港人行呢座山。